收提示飛嘅讓地於。我哋嘅將會進行3回合嘅賽事，3分鐘內10分休息，都係全派系嘅，大家可以細心欣賞啦。A 組嘅賽事咧 ，B 組嘅賽事全派一樣嚇，大家可以細心欣賞。佢踢，喐喐喐
喐掂，踢爆佢啊！喐踢，係喐掂係。手，喐，唔使褪啊，行近，係，踢右啊，喐，行埋去，落癲，癲係，唔使咁啦，踢完佢講咪得咯，落癲，癲，行近，喐啊喂，聲吹到白你，行近，喐啊！入餐，掹佢落嚟，戳佢，撞，包好啲個頭，喐，踢咗佢先啦，行近，近啲啊，路，落癲，癲係啦，踢親都有。快少啲失唔該，喐多啲，我要分啊！你行近，你睇到你擋到噶嘛？踢多啲，踢完打，我要分啊！跟住你估咗佢嗰啲，你唔好嗌後啦，你撞係咁遞腳，我要攞分啊！知唔知啊？佢有咩？咩都冇啦！你明唔明？你行埋去，你踢咗右，你唔使褪㗎，你踢咗右，你咪打右咯。你踢咗佢，你咪撞咯。明唔明？你行埋去隻手差嗰啲，你要撞，你行埋去撞，你要踢嘅踢，你咩都唔明，你喺度等緊你，係咪先？你明唔明啊？你要喐同埋你踢入晒去㗎啦，你踢入晒去，你唔使喐㗎，你踢咗咪行，踢咗你咪撞，遞高啲嘅手你咪撞，踢完你都唔緊要，你撞落去，你唔拉後，跟住你高嘅時候你喺呢度喐咗跟住撞。左手離場，升out。集中啲，喐多啲。癲，係，喐，你唔喐冇分喐，啱啊，點？係行近，喐咗先啦。癲，學癲啲，喐，學癲。係啦，入快㗎啦，踢都有啊，係啊，繼續喐，踢，行埋去出拳，惡癲，贏球隊，行前啦，踢咗打踢右打右，喐。攬入去踢，快啲！行入去！行快啲！入有動作有，行埋去！可以打頭啊！係啊！近啲啊！行埋去啦！唔使褪啊，行埋去！溜！出拳啦，打完踢佢，喐，行埋去，係打得，喐，係，落癲，係，快啲，溜！行啦，喐啊！溜！行埋去！喐踢咗先啦，你要攞分啊！行近啲，再近啲，係，溜！快啲！喐快啲啊喂！行入去啦，咩都冇，行入去出腳，係啦，出拳，係，再埋啊！行埋去啦，你喐啦，埋，溜！可以閹佢打肚，再放翻，唔係，
撞啊，行近啲出拳踢腳，咩都有啊，出啊行啊，行埋去，快啲，行近。助手離場，中間勾。打試啊，整陣啲，集中啲。係啊，玩啊，得㗎。去，打試啊！喐啊喐啊！包好啲個頭就得㗎啦，喐多啲，喐！你唔喐輸。再快啲！好，出拳啦，係啊！踢得就踢，係啦，快啲！行埋去啦，行埋去打頭，行近係啦，再喐，係，掹佢啊！唔好俾佢卡住啊，喐到嘅喐，撞到嘅撞，係行埋去啦，添係啦，撞得我撞啊，唔好等啊！又打又出拳，係啦，出拳，一埋，係快啲啲，你仲有右膝啊，係啊，啲攞分啊，唔該，明顯啲啊，喐佢啊，行埋去啊，係啊，好，啲係啦，行近啲，係啦。攞分啊！啲係，再埋啊！隻手喐到都有啊，伸長啲隻手喐，落啲，係有啊！打頭，溜，係，啲，快啲，撞啦！唔好等啦，係啊！撞右都有啊！快啲啊！出拳啊！唔該，行埋去打頭啊！踢到你就踢，打佢喐佢係啦！快啲，行快啲啦！喐啊喂！啲唔好俾佢停啊！係啊，啱啊！你要喐㗎！係啱啊喂，攞分啊！叫佢喐啊喂！喐啊！唔係停啊，喐啊！踢到大到佢，撞到要撞啊，唔好停低啊！喐啊！係撞啊！係啊！喂，踢多幾腳啊，攞分啊喂！樣踢又打又係，撞得啊喂！右腳啊，佢卡你左腳，你撞到右腳㗎喂！右腳！快啲啦，佢唔中一拳啊！右腳！加油！go！喺度。
難咯，啲分喺裁判度，佢打得幾多都冇。唔係人哋係唔肯，你一定俾佢啊！呢場比賽嘅結果，5位裁判一致判定南方城。人哋將會勝出咗我哋女子 A 組48公斤嘅。你明知佢唔會俾你贏，你都話將啲分喺入邊。咁其實你如果你仲去打都會有輸。佢如果我真係打得唔夠，一係就算你差唔多輸入，唔係6-4都會輸。成個其實佢出多幾條一種嘅，佢成日頭先你中嗰啲奶，其實人哋根本冇人哋都講係咯，咁你撞嗰度。有啲機，因為全部好多邊係嗰個人嚟，咁呢啲分咧，攞隻杯。打得好，打得好。